咁啊，我都講過啦，即係唔知係之前邊一輯講過，就係話美伊呢個衝突咧，有一日要有和解嘅，真正和解嘅話咧，就係、我覺得就係即係牛三嘅終局啦，就係誒大股災啦，金融核爆咁樣。嗱，首先一樣嘢，你唔好有啲咧又會挑戰我咩？你點解叫呢個叫牛三牛二啊？呢啲我個人嘅分法嚟嘅啫。咁你唔歡喜嘅話，即係呢個只不過純粹一套理論，咁你唔中意 apply 落嗰個金融市場裏邊，你咪唔好 apply 咯。呢個世界冇金科定律㗎嘛，係咪先啊？咁如果你中意相信另一條理論嘅另一套理論叫做相反理論嘅話，咁你又可以 apply 落去呢啲。係你自己決定嘅啫，咁啊唔好有啲問得好奇怪，好似當呢樣嘢叫金科定律，有呢個階段就一定係定性做乜嘢咁樣。呢個純粹你個人一個演繹嗰個金融市場一個方法。如果有讀即係高考 econ 亦都係，如果有係我教嘅求生都明白係咪？我哋讀嘅嘢只不過係一個演繹現實世界嘅方法，去指導自己嘅思想行為思想係咪？如果金融市場就係嗰個嘅你個投資嗰個嘅操作係點樣樣係咪？咁究竟真相係點？冇人知噶嘛係咪？如果你問到一啲嘢問到我個真相係點嘅話，我唔識答你嘅講真。呢個世界哇，我勁到可以睇到真相嘅話，咁我唔係人類嚟㗎咯喎，應該係咪啊？應該係啲外星人咁樣啊！而家外星人發表咗之後咧，我都覺得幾得意啊 OK 有一隻外星人同我哋人類一樣嘅喎，咁咪〜即係好似㗎嘛，佢哋話嚇，即係而家網上講，咁咪即係可以同佢哋交配，咁交配咗之後，咁跟住生出嚟個 B B 咪仲勁，哎呀！以前啲人咧就個個咧，我哋黃皮膚人咧就希望同啲外國人生 B B 生出嚟個 B B 好靚啊嘛，係咪啊？哇！咁而家就多咗一種嘅外星人咧，同我人類差唔多，高大少少啊咁樣，哇！咁同佢生埋出嚟嘅嗰啲唔知唔單止好靚，可能做超能力都唔少見過，真係超人啊！呢樣嘢諗起都興奮啊，真係。OK， 好啦，咁樣唔好講埋啲咁嘅廢話，咁大家都好期待就係話。我想講下啲乜嘢咁樣係咪啊？好似今日嘅題目咁樣，咁但係嗰個擺最尾先啦，嗰個係咪啊？我先表達一啲心跡先，好似我今日嗰篇文講咧，就係話我真係由星期五嗰個嘅 SpaceX， 我其實有啲人都唔知成日講乜鬼，我都唔係好明，先得嗰2-3成啫嘛。其實美股嚟講就每一隻股票一睇好嘅話，一砰一聲都2-3成㗎啦，升咗係咪先？咁其實係好弱㗎嘛咁你有一賺我唔會葡萄嘅。就咁，你喺 INFQ 都真係會隨時執一成啦、半成。今日我今日都講，我今日都會買咁樣，我自己心落嚟嘅啫，唔係投資建議咁樣。咁所以變咗其實冇乜特別啦咁樣。咁即係所以我就唔再討論呢一隻 SpaceX 啊咁樣。我今日再爆升，咁你咪嗱嗱聲放啦，仲唔走啊大佬？冇現金流10年，未來10年20年都隨時冇現金流噶，大佬咁樣，你戥人歡喜嘅咋？呢隻股票升嘅話，佢發現佢成功將隻火箭射上月球咁啊點啫？咁樣咁你都冇錢收咁樣把鬼啊！大佬10幾20年啦，我都講過，除非你而家20零歲咁冇所謂，你等到40歲，佢有錢賺啊派大息咁啊唔定㗎。我驚我等唔到嘛係咪啊咁樣？我所以唔講呢一隻嘢啦，咁啊講啲實際嘅。好啦，咁我強調過就係話而家真係琴日都未講話美伊咩簽合約啦嗱，咁呢啲咧其實都係信下好啦。你簽合約啫，嗰啲革命軍，伊朗嗰啲革命軍究竟係咪妥咧？又另一回事咁樣，即係而家你見得到伊朗係官方還官方，革命軍同革命軍一個嘅諗法㗎咁樣，佢隨時嘅。咁而嗰個官方其實好弱下㗎，即係嗰個文官其實好弱下，革命軍話唔妥就唔妥，咁所以變咗而家咁樣講嘅話，咁你咪聽住先咯咁樣，咁啊有貨嘅話，我覺得呢個係逃生門嚟嘅咁樣。咁如果你話阿 Sir 我就想買下搏下嘅話，咁我都講啦嚇。有賺就出，千祈唔好貪升咁樣。譬如我琴日都講話，建行或者我再講一講啦。我自己覺得呢個市場爭我2個主題未實現嘅咁樣。係啊，市場欠我㗎，係市場欠我嘅佢未做俾我，去做埋先走咁樣咁樣幾惡啊咁樣輸大錢就因為咁惡，真係好啦。第一個主題就係穩定幣同 RWA 啦。咁香港嚟講嘅話，你呢個大家都知道，我由舊年8月到而家都係集中喺銀行板塊咁樣，最多頂籠就係嗰隻嘅耀才啊！但係我想講一講咧，我一講耀才，有啲人咧就會好迷呢隻嘢，因為曾經升過2轉喎。嗱，我想講講，又要講講，即係大家唔好好似一啲點講食水之味好似飛蛾咁樣。撲過2次有乾嘅地方開心啊，第3次亦都奮不顧身撲落去咁樣，係佢賺過1-2次，咁而家又平咁樣。但係問題話咧，最重要喺我嚟講嘅話咧，你問我買唔買嘅話，咁你平俾啲咪搏一搏咯。但係問題話，永遠我都係嗰句説話嗱，我唔係投資建議我純粹我心路。
佢而家冇息派㗎，佢已經一換咗老闆啊嘛，已經唔係以前個老闆換咗螞蟻啊嘛，係咪？咁呢佢係冇息派嘅而家，咁你買咗如果跌落嚟，你係好陰功㗎喎。以前唔同啊，以前耀才派息好慷慨㗎，啊真係幾年前，咁你又仲有息收嘛，咁啊冇問題啦，係咪？而家冇息收㗎喎，咁啊咁點解？即係我講銀行板塊又講。中銀香港建行咁樣咁啊係咁啲掂一掂，因為呢個都係屬於 RWA 嘅主題嚟嘅。如果港股嚟講嘅話，姚才因為螞蟻入去嘛，係咪？因為螞蟻係識做 RWA 噶嘛，咁所以變咗就係佢冇人唔會陷落去嘅系統裏邊嘛，係咪？咁啊咁大個客戶群係咪？咁啊好啊，咁但係問題話你就會見到呢一隻咧，就唔知你特別咧追落去特別恨嘅咁樣咁啊。我係擺到最尾先揀喎，因為點解？因為如果萬一睇唔到嗱，冇人會叻得到真係會走晒嘅喺個股災裏邊。咁我會計埋我走唔晒嘅話，有冇息收啊？有息收冧冧地啊，冇所謂啊，係咪先？咁每個月收下息咁匯豐咁冇乜所謂，開心下咁樣。雖然係即係有幾貴就麻麻地息嘅啫，佢勁終極息先勁啦，係咪？咁但係都好過冇啊嘛，係咪？咁樣咁所以變咗你話冇息收嗰啲，我真係好小心㗎。你咪唔怕你中意咪搏一搏咯，就唔好咁癲啦。唔好諗會唔會升到18蚊啊！真係我點鬼知啊！我亦都唔敢，即係而家呢個階段咧，冇人知升幾多㗎。當日咧20年前咧，金融海嘯前咧，匯豐升到叭叭聲咧，都有好多財經分析員話會升到200蚊添。但係結果有冇啊？145蚊就落翻嚟啦，永不超生啊！以後你唔好成日聽人哋啲最高價，真係唔好聽人哋啲最高價。總之就見好即收喺呢個階段，真係唔好亂嚟。冇人知道咧，係人。把口就梗係嗰個諗法就係，我最高位就走，邊個叫知道最高位啫？係咪先？千祈唔好亂嚟。咁所以變咗我係有一個主題，一個主題就係穩定幣同埋 RWA 啦，咁樣啊，就唔好問我 AI 嗰邊，我唔掂㗎，我完全唔掂㗎，升到九彩我都唔掂，所以你唔好問我唔識嘅嗰邊啊，咁樣上下游上至中心華虹下至。下邊嗰站乜嘢都好，嗰啲全部我都唔識買嘅嚇，真係咁嘅樣，所以變我唔好問我。咁我淨係識買港股就係因為 RWA，就係因為覺得匯豐就嚟都渣打都出啦咁樣，咁有啲人問我渣打，我係我自己唔中意買，唔知點解嘅，可能佢都會升到住，你自己決定，你自己諗啦，我唔係投資建議咁我就係呢幾隻咯咁樣，咁呢幾日都講文都講咁樣。我話咁如果美股嗰邊就係。Coinbase 咯 ，Circle 咯，一定係呢兩隻噶啦。咁比特幣都翻升緊上嚟啦。啊，琴日講完之後，今日都翻升到2,000，好似去翻66000咗緊啦。我諗應該都會上嚟啦。咁呢啲都係我會諗下短線炒下嘅咁樣。短線嘅就唔同埋小處嘅。而家我啄下嘅，啄到就走，啄到就走噶啦。咁叫做咧係即係有個心癮玩咧，咁啊玩下嘅啫。咁跌落嚟都唔會驚啊嘛。但係 Coinbase 嗰啲冇息收嘅，又係講句啊，冇息收嘅，所以變咗又係。即係你知美股不嬲，大部分啲咁嘅科技股都冇息收噶嘛，係咪？咁大家真係小注怡情啦嚇，咁樣咁啊好啦，咁另一個主題就係我由月年頭咧喺一個嘅趣味資產閒談班裏邊嗱，我又想講呢啲班咧，我冇動機透過呢啲間揾錢㗎，係人都知呢班我好平嘅其實。280蚊一堂嘅話，咁都係匯票性質，我自助見下舊新嘅咋咁樣，同埋咧冇 tips 冇建議嘅，裏邊只係純粹我自己一啲嘅分析思考方法同大家分享嘅啫。咁所以大家咧如果要攞咩投資建議，我係冇，我係零嘅投資建議啊，我係唔做得嘅，你記住啊。咁所以變咗咧呢啲咧就揾我啲專業人士就揾我即係將我自己嘅學術上嘅思考方法分享出嚟。咁但係問題都未必開啦，因為咧個市太亂咧。就無謂開啦，咁我都懶開嘅，因為真係唔係賺得好多嘅啫，每一轉都係幾千蚊啫嘛，咁樣，真係好話唔好聽，即係買中一隻股票都唔止呢個數啦，呢個數零頭啦，係咪啊？咁啊算啦，係咪先？咁所以變咗即係呢啲匯票性質嘅啫，真係咁樣。好啦，咁但係我年頭嗰陣時，好多嗰陣時有成好多即係都有1-2個即係幾十個舊生上過呢一堂，我分享個思考方法嗰陣時。啲人都未講呢啲量子科技股㗎嚇，咁樣係呢幾個月先講，我已經覺得話呢一隻嘢呢個板塊好有潛質啦，係咪？咁所以變咗呢一隻嘢，我覺得喺臨市前都會升一陣啩咁樣，咁升幾多梗係唔知啦，我都係見過啲又係短炒，所以今晚我又玩 INFQ 啦，INFQ 玩直接玩到而家我都未試過嘅，次次都咩啊？有啲小紅書群組嗰陣時開過啦，你見到我嘅厲害啦，係咪啊？我入啊，唔單止小紅書 Telegram 都係啦 ，OK 啊咁樣啊咁樣。呢啲群組咧，我係有個要求㗎。譬如 Telegram 嗰個係我舊生，我先會，即係我要識嘅，我係我舊生我先會入嘅。係唔係我舊生一拍就知㗎啦？
因為我太多上堂嘅暗號出現㗎啦，咁樣嘅笑話出現，你係咪我舊生一講我就已經知道你係咪我舊生㗎啦，其實咁啊，譬如小紅書群組嘅話，就係小紅書嗰邊亦都我其實都識一紮嘅人㗎啦，咁啊，咁啊小紅書群組嗰邊成日都會隨時又會 block 咗，咁最近就因為我自己問題啦，我任性問題啦嚇，俾人串兩嘢我唔中意啦咁樣，咁所以變咗咧就close 咗咁樣。咁啊，咁我做咩點解要講？突然間要講呢個群組？死啊！年紀大唔記得咗啦。OK， 係喺小紅書群組，無論喺 Telegram 小紅書群組，我都展示過我嘅實力啦，係咪啊？短炒係咪啊？個電話響又唔理啊！我唔想再錄過啊，繼續講落去啊，咁樣展示過我嘅實力啦，係咪？咁就係等我聽埋先好啊。完咗啦 ，OK， 好，咁啊，再聽一次好唔好？啊，即係咁緊張嘅氣氛㗎，聽歌好嘅係嘛？點解電話要播咁耐嘅咧？呢個電話啊，真係好啊！中場休息啊嘛，咁樣㗎，你咪拉過去咯，係咪？完未啊？黐線嘅，播咁耐嘅真係。好，咁啊，繼續講啦，唔好等咁耐啦，係咪？咁即係可能啱啱同一時間播緊廣告咧，係嘛？咁所以變咗啱啱就拖一拖你咧，咁樣。哇，播咁長嗰個時間，哇真係好長。好，我繼續講啦，不如。好啦，咁所以變咗就係話我都即係展示，終於停啦。OK 就我都展示我個實力啦，係咪 OK 咁樣？咁但係問題話有啲人又係咁嘅喎，即係有一次我試過我話，哎呀，跟住我兩三分15分鐘二手，我話出㗎啦，出咁樣。有啲人就又係食水思味啦，啲舊商或者係小紅書嗰邊啦，又係咁，一次得到甜頭，第二日又想咁，好，第二次得過，第三次又想咁，你知唔知道呢啲嘢事不過三？到你第三次玩嘅話，甚至第二次玩嘅話，你就輸翻大落去㗎啦，係嘛？所以呢啲嘢咧，你唔係咁樣嘅，一次好得些好易衰回手啊！大家唔好咧，即係玩落去咧，好似咧有個心癮，咁樣玩法就死緊㗎，你明唔明啊？咁啊，我哋呢啲一國和青慣啊，玩贏咗就走咗去，拜拜咁樣，真係永遠都唔會有第二、第三次，真係，除非我好有信心啦。因為玩呢啲嘢咧，短炒呢樣嘢咧，我係好有信心，我先會落注。我冇信心嘅話咧，我唔會係心情唔好個人咧混混沌沌或者病走去咁樣落注，我唔會嘅。我係一個好精神狀態、好 well prepare 狀態，我先會做呢樣嘢嘅。咁啊，就算輸我都輸得清清醒醒啊，對我嚟講嘅話。好啦，咁所以變咗咧，今晚咧我自己嘅投資心路就會買 INFQ 嘅咁樣，只係純粹短炒小注，賺咗就拜拜咁樣，呢啲嘢全部都係我嘅個人投資心路，絕對唔係投資建議。再講一次 ，OK 只係作為你一個嘅思想養分，去增加你自己嘅分析能力嘅啫咁樣，絕對冇咧手把手叫你買乜嘢自己咧請你自己咧係咩珍惜自己嘅財富 ，OK， 再一次講一次 ，OK， 我嗰啲嘢全部可以錯。仲可以錯得好緊要嘅。好啦，我都講過啦，即係唔知但係之前邊一輯講過就話美伊呢個衝突咧，有一日要有和解嘅真正和解嘅話咧，就係我覺得就係即係牛三嘅終局啦，就係大股災啦，金融核爆咁樣。嗱，首先一樣嘢你唔好有啲咧又會挑戰我咩？你點解叫呢個叫牛三牛二啊？呢啲我個人嘅分法嚟嘅啫。咁你唔歡喜嘅話，即係呢個只不過純粹一套理論，咁你唔中意 apply 落嗰個金融市場裏邊，你咪唔好 apply 咯。呢個世界冇金科定律㗎嘛，係咪先咁如果你中意相信另一條理論嘅另一套理論叫做相反理論嘅話，咁你又可以 apply 落去呢啲係你自己決定嘅啫。咁唔好有啲問得好奇怪，好似當呢樣嘢叫金科定律，呢個階段就一定係定性做乜嘢咁樣。呢個純粹你個人一個演繹嗰個金融市場嘅方法。如果有
即係高考 econ 亦都係，如果係我教嘅舊生都明白係咪？我哋讀嘅嘢只不過係一個演繹現實世界嘅方法，去指導自己嘅思想行為思想係咪？如果金融市場就係嗰個嘅你個投資嗰個嘅操作係點樣樣係咪？咁究竟真相係點？冇人知噶嘛係咪？如果你問到一啲嘢問到我個真相係點嘅話，我唔識答你講真。呢個世界哇，我勁到可以睇到真相嘅話，咁我唔係人類嚟噶咯喎，應該係咪啊？應該係啲外星人咁樣啊！而家外星人發表咗之後咧，我都覺得幾得意 OK 啊！有一隻外星人同我哋人類一樣嘅喎，咁咪即係好似噶嘛？佢哋話嚇，即係而家網上講，咁咪即係可以同佢哋交配，咁交配咗之後，咁跟住生出嚟個 BB 咪仲勁。哎呀！以前啲人咧就個個咧，我哋黃皮膚人咧就希望同啲外國人生 BB 生出嚟個 BB 好靚啊嘛，係咪啊？哇！咁而家就多咗一種嘅外星人咧，同我人類差唔多，係高大少少啊咁樣。哇！咁同佢生埋出嚟嘅嗰啲唔知唔單止好靚，可能仲有超能力都唔出奇喎，真係超人啊！呢樣嘢諗起都興奮啊，真係。OK，好啦，咁樣唔好講埋啲咁嘅廢話，咁大家都好期待就係話，我想講下啲乜嘢咁樣係咪啊？好似今日嘅題目咁樣，咁但係嗰個擺最尾先啦，嗰個係咪？啊！我先表達一啲心跡先，好似我今日嗰篇文講咧，就係話我真係由星期五嗰個嘅 SpaceX，我其實有啲人都唔知成咗拗乜鬼，我都唔係好明，升得嗰兩三成啫嘛。其實美股嚟講就唔可以隻股票一睇好嘅話，一砰一聲都兩三成㗎啦，升咗係咪先？咁啊，咁其實係好弱㗎嘛咁啊。咁你有一賺我唔會葡萄嘅。就咁，你喺 INFQ 都真係會隨時執一成啦、半成。今日我今日都講，我今晚都會買咁樣，我自己心落嚟嘅啫，唔係投資建議咁樣。咁所以變咗其實冇乜特別啦咁樣。咁即係所以我就唔再討論呢一隻 SpaceX 啦咁樣。佢今日再爆升，咁咪嗱嗱聲放啦，仲唔走啊？大佬冇現金流10年，未來10年20年都隨時冇現金流㗎，大佬咁樣。你戥人歡喜嘅咋？呢隻股票升嘅話，佢發現佢成功將隻火箭射上月球咁啊？點啫咁樣？咁你都冇錢收咁樣把鬼啊！大佬10幾20年啦，我都講過，除非你而家20零歲咁冇所謂，你等到40歲，佢有錢賺啊，派大息咁啊，唔應該。我驚我等唔到嘛，係咪啊？咁樣，我所以唔講呢一隻嘢啦。咁啊，講啲實實際際嘅。好啦，咁我強調過就係話，而家真係琴日都未講話美伊咩簽合約啦。嗱，咁呢啲咧其實都係信下好啦。你簽合約啫，嗰啲革命軍，伊朗嗰啲革命軍究竟係咪妥咧？又另一回事咁樣。即係而家你見得到伊朗係官方還官方，革命軍同革命軍一個嘅諗法㗎咁樣，佢隨時嘅。咁而嗰個官方其實好弱下㗎，即係嗰個文官其實好弱下，革命軍話唔妥就唔妥，咁所以變咗而家咁樣講嘅話，咁你咪聽住先咯咁樣。咁啊有貨嘅話，我覺得呢個係逃生門嚟嘅咁樣。咁如果你話阿 Sir 我就想買下博下嘅話，咁我都講啦嚇。有賺就出，千祈唔好貪升咁樣。譬如我琴日都講話，建行或者我再講一講啦。我自己覺得呢個市場爭我2個主題未實現嘅咁樣。係啊，市場欠我㗎，係市場欠我嘅佢未做俾我，做埋先走咁樣咁樣幾惡啊咁樣輸大錢就因為咁惡，真係好啦。就一個主題就係穩定幣同 RWA 啦。咁香港嚟講嘅話，你呢個大家都知道，我由舊年8月到而家都係集中喺銀行板塊咁啊，最多頂籠就係嗰隻嘅耀才啊。但係我想講一講咧，我一講耀才，有啲人咧就會好迷呢隻嘢，因為佢曾經升過2轉喎。嗱，我想講講，又要講講，即係大家唔好好似一啲點講食水之味啊，好似飛蛾咁樣。撲過2次有乾嘅地方開心啊，第3次亦都奮不顧身撲落去咁樣，係佢賺過1、2次，咁而家又平咁樣。但係問題話咧，最重要喺我嚟講嘅話咧，你問我買唔買嘅話，咁你平俾啲咪搏一搏咯。但係問題話，永遠我都係嗰句説話嗱，我唔係投資建議啊，我純粹個心路。佢而家冇息派㗎，佢已經換咗老闆啊嘛，已經唔係以前個老闆換咗螞蟻啊嘛，係咪？咁佢又冇息派嘅而家，咁你買咗如果跌落嚟，你係好陰功㗎喎。以前唔同啊，以前耀才派息好慷慨㗎。真係幾年前，咁你又仲有息收嘛？咁啊冇問題啦，係咪？而家冇息收嘅喎，咁啊咁點解？即係我講銀行板塊又講中銀香港建行咁樣咁啊係咁啲掂一掂，因為呢個都係屬於 RWA 嘅主題嚟嘅。如果港股嚟講嘅話，耀才因為螞蟻入去嘛，係咪？因為螞蟻係識做 RWA 噶嘛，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係佢冇人會陷落去嘅系統裏邊嘛，係咪？咁啊咁大個客戶群係咪？咁啊。好啊，咁但係問題話你就會見到呢一隻咧，就唔知你特別咧追落去特別恨嘅咁樣咁啊！我係擺到最尾先揀嘅，因為點解？因為如果萬一睇唔到嗱，冇人會叻得到真係會走晒嘅喺個股災裏邊。
咁我會計埋我走唔晒嘅，話有冇息收啊？有息收冧冧地啊，冇所謂啊，係咪先？咁每個月收下息咁匯豐咁冇乜所謂，開心下咁樣。雖然係即係有幾貴就麻麻地息嘅啫，佢勁終極息先勁啦，係咪？咁但係都好過冇啊嘛，係咪？咁樣咁所以變咗你話冇息收嗰啲，我真係好小心㗎。你咪唔怕你中意咪搏一搏咯，就唔好咁癲啦，唔好諗啊！會唔會升到18蚊啊？真係我點鬼知啊！我亦都唔敢，即係而家呢個階段咧，冇人知升幾多㗎。當日咧20年前咧，金融海嘯前咧，匯豐升到叭聲咧，都有好多財經分析員話會升到200蚊添，但係結果有冇啊？145蚊就落翻嚟啦，永不超生啊！以後你唔好成日聽人哋啲最高價，真係唔好聽人哋啲最高價。總之就見好即收喺呢個階段，真係唔好亂嚟。冇人知道咧，係人把口就梗係嗰個諗法就係，我最高位就走，邊個叫知道最高位啫？係咪先？千祈唔好亂嚟。咁所以變咗我係有一個主題，一個主題就係穩定幣同埋 RWA 啦，咁樣啊，就唔好問我 AI 嗰邊，我唔掂㗎，我完全唔掂㗎，升到九彩我都唔掂，所以你唔好問我唔識嘅嗰邊啊，咁樣上下游上至中心華虹下至下邊嗰站乜嘢都好，嗰啲全部我都唔識買嘅嚇，真係咁樣，所以變我唔好問我。咁我淨係識買港股就係因為 RWA，就係因為覺得匯豐就嚟都揸得都出啦咁樣。咁有啲人問我揸單，我係我自己唔中意買，唔知點解嘅，可能佢都會升到住，佢自己決定，你自己諗啦，我唔係投資建議，咁我就係呢幾隻咯咁樣，咁呢幾日都講文都講咁樣。我話咁如果美股嗰邊就係 Coinbase 咯、Circle 咯，一定係呢兩隻噶啦。咁比特幣都翻升緊上嚟啦，琴日講完之後，今日都翻升多2000啦，好似去翻66000咗緊啦，我諗應該都會上嚟啦。咁呢啲都係我會諗下短線炒下嘅咁樣，短線嘅就唔同埋小注嘅。而家我啄下嘅，啄到就走，啄到就走嘅啦。咁叫做咧係即係有個心癮玩咧，咁玩下嘅啫。咁跌出落嚟都唔會驚啊嘛。但係 Coinbase 嗰啲冇息收嘅，又係講句啊，冇息收嘅，所以變咗又係即係你知美股不嬲大部分啲咁嘅科技股都冇息收噶嘛，係咪？咁大家真係小注怡情啦嚇，咁樣。咁啊好啦，咁另一個主題就係我由月年頭咧喺一個嘅趣味之間閒談班裏邊嗱，我又想講呢啲班咧。我冇動機透過呢間揾錢㗎，係人都知呢班我好平嘅，其實280蚊一堂嘅話，咁樣都係匯票性質，我自助見下舊新嘅咋咁樣，同埋咧冇 tips 冇建議嘅，裏邊只係純粹我自己一啲嘅分析思考方法同大家分享嘅啫。咁所以大家咧如果要攞咩投資建議，我係冇，我係零嘅投資建議啊，我係唔做得嘅，你記住啊。咁所以變咗咧呢啲咧就揾我啲專業人士就揾我，我即係將我自己嘅學術上嘅思考方法分享出嚟。咁但係問題都未必開啦，因為咧個市太亂咧，就無謂開啦。咁樣我都懶開嘅，因為真係唔係賺得好多嘅啫，每一轉都係幾千蚊啫嘛。咁樣真係即係好話唔好聽，即係買中一隻股票都唔止呢個數啦，呢個數零頭啦，係咪啊？咁啊算啦，係咪先？咁所以變咗即係呢啲匯票性質嘅啫，真係咁樣。好啦，咁但係我年頭嗰陣時，好多嗰陣時有成好多即係都有一兩個即係幾十個舊生上過呢一堂，我分享個思考方法。嗰陣時啲人都未講呢啲量子科技股㗎嚇，咁樣係呢幾個月先講。我已經覺得話呢一隻嘢呢個板塊好有潛質啦，係咪？咁所以變咗呢一隻嘢，我覺得臨市前都會升一陣啩咁樣。咁升幾多當然唔知啦，我都係見過又係短炒。所以今晚我又玩 INFQ 啦，INFQ 直接玩到而家我都未試過嘅，次次都咩啊？有啲小紅書群組嗰陣時開過啦，你見到我嘅厲害啦，係咪啊？我入啊，唔單止小紅書 Telegram 都係啦 ，OK 啊咁樣啊咁樣。呢啲群組咧，我係有個要求㗎。譬如 Telegram 嗰個係我舊生，我先會，即係我要識嘅，我係我舊生我先會入嘅。係唔係我舊生一拍就知㗎啦？因為我太多上堂嘅暗號出現㗎啦，咁樣嘅笑話出現，你係咪我舊生一講我就已經知道你係咪我舊生㗎啦？其實咁啊，譬如小紅書群組嘅話，就係小紅書嗰邊亦都我其實都識一紮嘅人㗎啦，咁啊，咁但係小紅書群組嗰邊成日都會隨時又會block 咗，咁最近就因為我自己問題啦，我任性問題啦嚇，俾人串兩嘢我唔中意啦咁樣，咁所以變咗咧就close 咗咁樣，咁我做咩點解要講？突然間要講呢個群組？死啊！年紀大唔記得咗啦。OK， 喺小紅書群組，無論喺 Telegram 小紅書群組，我都展示過我嘅實力啦，係咪啊？短炒係咪啊？個電話響又唔理啊！我唔想再錄過啊，繼續講落去啊咁樣展示過我嘅實力啦，係咪？咁就係等我聽埋先好啊。完咗啦。OK， 好咁啊。
再聽一次好唔好？啊，即係咁緊張嘅氣氛㗎，聽歌好嘅係嘛？點解電話要播咁耐嘅咧？呢個電話啊，真係好啊！中場休息啊嘛，咁樣㗎，你冇得你咪拉過去咯，係咪？完未啊？黐線嘅，播咁耐嘅真係。好咁啊，繼續講啦，唔好等咁耐啦，係咪？咁啊即係可能啱啱同一時間播緊廣告咧，係嘛？咁所以變咗啱啱就拖一拖你咧，咁樣。哇，播咁長嗰個時間。哇！真係好長，好，我繼續講啦，不如好啦，咁所以變咗就係話我都即係展示，終於停啦，OK 就我都展示我個實力啦，係咪 OK 咁樣？咁但係問題話有啲人又係咁嘅喎，即係有一次我試過我話哎呀，跟住我兩三分15分鐘20分鐘我話出㗎啦，即係有啲人就又係食水思味啦，啲舊新或者係小紅書嗰邊啊，又係咁，一次得到甜頭，第二日又想咁。好，第二次得過，第三次又想咁，你知唔知道呢啲嘢事不過三？到你第三次玩嘅話，甚至第二次玩嘅話，你就輸翻大落去㗎啦，係嘛？所以呢啲嘢咧，你唔係咁樣嘅，一次好得些好易須回首啊！大家唔好咧，即係玩落去咧，好似咧有個心癮，咁樣玩法就死緊㗎，你明唔明啊？咁啊，我哋呢啲一國和青慣啊，玩贏咗就走咗去，拜拜咁樣，真係永遠都唔會有第二、第三次，真係，除非我好有信心啦，因為玩呢啲嘢咧，短炒呢樣嘢咧。我係好有信心，我先會落注。我冇信心嘅話咧，我唔會係心情唔好個人咧混混沌沌或者病走去咁樣落注，我唔會嘅。我係一個好精神狀態、好 well prepare 狀態，我先會做呢樣嘢嘅。咁樣就算輸，我都輸得清清醒醒啊！對我嚟講嘅話，好啦，咁所以變咗咧，今晚咧我自己嘅投資心路就會買 INFQ 嘅咁樣，只係純粹短炒小注，賺咗就拜拜咁樣呢啲嘢全部都係。我嘅個人投資心路絕對唔係投資建議，再講一次 ，OK 只係作為你一個嘅思想養分，去增加你自己嘅分析能力嘅啫咁樣，絕對冇咧手把手叫你買乜嘢自己咧請你自己咧係咩珍惜自己嘅財富 ，OK， 再一次講一次 ，OK， 我嗰啲嘢全部可以錯，仲可以錯得好緊要嘅。